咁靚，好似公園咁樣嘅小區，你中唔中意啊1萬蚊嘅超市購物卡，你中意嗎？呢個高層頭排光景，你中唔中意啊？依家小區加推嘅全部都係頭排高層嚟嘅。呢個係世界500強遠洋物業嘅靚盤。小區主力戶型咧就係我哋76方到119方2到4房啦。小區咧係包含咗平層啦、高層同埋別墅區嘅大盤嚟嘅。單價7500蚊就可以買到我哋珠海北嘅精裝現樓，現樓現證，冇任何爛尾嘅風險。30分鐘咧喺小區門口就可以直達我哋嘅港珠澳大橋，再俾多20分鐘，我哋就可以去到香港嘅太子站。你話係咪好方便呢？ OK， 依家我哋嚟到示範單位啦，佢係一個2梯4伙嘅構造。咁我哋睇到呢邊咧喺江景朝南向嘅單位咧係89同100方嘅細式單位啦，佢哋係直接朝南面向江景嘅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分開私密性比較高嘅一個104同埋119嘅戶型啦，係大啲嘅積數。咁咧佢哋係南北通透嘅。OK， 依家我哋嚟到89平方嘅示範單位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個廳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跟住我哋可以睇到前邊一片江景，非常之開闊嘅視野。下邊咧全部都係農田，咁呢啲地嘅用地性質咧已經全部 set 定咗噶啦，係永久性嘅江景，唔會變噶啦。咁4個戶型嘅話咧，全部都係主人房，朝南睇江景嘅，所以喺主人房休息嘅話咧，瞓喺床上都可以睇到遠處嘅江景，係非常之舒適嘅。下邊跟住鏡頭嚟睇下房間。OK， 依家我哋嚟到119平方嘅示範單位，咁呢個示範單位咧就擺放咗啲家私同埋軟裝啦。咁當然啦，收樓標準咧都係以89平方嗰個為主嘅。咁咧，廣大嘅業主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參照佢呢個示範單位去做一啲佈置。呢個樓盤咧，依家首期2萬蚊，月供2700就可以攞低啊！而且咧揾阿 Ben 睇樓咧，仲幫你申請咗出邊嘅超市1萬蚊嘅購物卡。咁同時咧，成個小區現樓現證，即買即刻入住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打電話或者留言 call 阿 Ben，即刻帶你睇樓。